飞去新加坡睇睇啦，因为咧我哋就倾紧个旅游气泡嘅。不过咧，新加坡咧就有两个喺机场确诊，咁有冇影响到咧？同埋香港，其实我哋枕住都有本地嘅个案啊嘛。咁因为而家我哋久唔久都系发觉，外来啲问题，譬如大家记得俄罗斯啦，有一个外来翻咗嚟，咁佢屋企咧就自己隔离嘅，咁但系点知就传染咗俾屋企人，咁之后就发觉又要收紧啊等等。咁所以有啲问题就系、如果我哋开放翻，真系外来又带入嚟，咁点算咧？同埋今次新加坡機場確診咧，都係一個警號嚟噶嘛，使唔使叫停？有冇啲咩要考慮咧？咁要大家諗一諗啦。因為而家都未知道到底新加坡嗰兩宗嘅個案係點樣得翻嚟嘅，即係機場外來嘅人翻新加坡而傳染咗啊，定係佢哋喺社區自己某啲不明嘅源頭感染咗咧？這個我哋都係未知道。唔係，仲有一個大件事啲嘅咧，佢本身就係負責咧，係同你做檢測嘅助理嘅，哇！咁都同你都好密切嘅喎，啲檢測被檢測嘅人嘅關係啊。咁所以其实呢一个，因为你又好难系即系究竟当输入啊，定系本地？因为之前新加坡比较骄傲就系、我哋好少本地啦，全部都系外来嘅啫。咁啊点搞咧？呢一次咧，我哋请教许树昌教授吓。早晨你好。系新加坡嘅问题有冇啲担忧咧？尤其倾到呢个旅游气泡嘅问题。佢呢个两个机场员工似乎系社区感染嘅，大家都冇接触冇拉楞嘅，应该两位都系啲社区感染个案。咁旅遊氣泡視乎呢兩位新加坡嘅機場工作人員有冇引起當地社區大爆發？如果冇的話呢，都影響得大嘅，因為香港本身都係差一樣啫嘛。我哋都有零星個案，我哋都有源頭不明個案。咁同埋佢有個機制，就係你出發又要驗，到咗當地機場又要驗，咁回程又係一樣。咁都確保嗰個旅客起碼係即係過關離境嘅時候呢係冇感染先至係做。咁要觀察幾耐呢兩名嘅機場工作人員咧，係冇引起其他嘅爆發，先至叫做安樂啲咧？我諗起碼睇一個潛伏期，即係14日內，佢哋有冇引起當地嘅爆發？因為我相信新加坡有關當局已經將佢哋嘅緊密接觸者已經係檢疫咗噶啦。咁如果冇引起，新加坡有追蹤嘅，佢知道你接去過邊度嘅，有個系統。咁所以你就唔算好担心嘅，如果淨係呢两个 case 冇有社区爆发嘅话。係啦，如果冇引起当地社区大爆发呢，咁基本上同香港一样嘅，我哋都係有零星个案，亦都间中有源头不明个案。咁即係话如果嚟緊呢可能两个礼拜内，咁新加坡冇一个好明显嘅爆发，咁就其实可以当冇事发生咁去处理嘅。咁同香港一样啦，大家对等，咁大家对等，对等好紧要，因为我哋唔系零啊嘛，你会都要求对方都系零去，即系可能系加速咗成件事嘅进展。你反而一样啊嘛，而家咁样。咁但系譬如讲开旅游气泡咧，你自己担唔担心？因为始终两个地方，我哋同新加坡都唔系零确诊啊嘛。咁但系始终两地大家都系好兴，即系好希望复兴嗰个旅游业啊，方便啲旅客啊咁样。咁如果你係一個有監察之下進行呢，相對都係減低風險嘅。所以佢而家來回驗四次都唔知有幾多人可以負擔到喎。咁啊係，價錢都係一個問題，已經可以去多住。咁嗱，譬如之前成日講呢，飛機個風險究竟有幾大呢？你知大家而家上飛機呢不到成日腫咁㗎嘛，其實有冇需要呢？如果真係開放咗嘅話。照計你如果全程戴咗外科口罩，多啲洗手呢，就應該問題不大。因为飞机本身嗰个空气系统系非常之好啦，佢每小时过滤而讲紧系廿几卅次。系，咁同埋食肆都系叫我讲六七次喎，你哋要求。咁系咪即系等于系手术室咁犀利噶啦？啊，仲要劲过手术室，仲劲过手术室啦！手术室系十几次嘅啫，飞机系廿几卅次。但系有时一上飞机，好似未开啲空调咁，咁嗰阵时系咪危险时刻咧？冇错。咁但系最近都睇到啲报道，就系话呢个国际民航局都要求啲机师咧，就系、是。整啲客係落曬機先至刪嗰個空氣系統，即係佢哋都明白，即係飛前同埋落咗之後，如果你刪咗個空氣系統咧，係會有問題。但係而家係建議係啲客落咗機先至刪個空氣系統。係，咁譬如喺機上邊食嘢嗰啲，擔唔擔心咧？機上食嘢都當然啦，你咪盡快食完戴翻口罩，多啲洗手咯。因為始終你除口罩食嘢係有少少風險啦。咁但係你又唔會唔食噶嘛，咪縮短嗰個除口罩時間。就縮短佢，係啦，另外講翻香港個疫情啦，嗱，雖然呢幾日嗰個嘅確診都相對係即係唔係太多，咁亦都有啲就話係輸入個案啦，咁但係始終都
都仲係啲零星一兩宗咁樣嘅源頭不明個案，係咪代表其實喺香港嗰個嘅隱形傳播鏈都未完全係可以話係已經穩定？係啊，香港仍然都仲係有啲隱形傳播鏈存在，所以久不久又會有啲源頭不明個案。咁呢個都係比較係難搞，因為呢個病毒真係個滲透性係好勁。嗯，咁即係其實都冇乜空間話會再放寬啲乜嘢嘅防疫措施住。我諗如果大家都希望可以快啲開關咧，你就其他措施唔好放得太鬆手啦。你一放得太鬆手咧，你就更加唔使諗開關。是因为见到有不少即旅游业界啊咁都即出声就话咁你本地游都搞得啦，系咪即可能一啲短线嘅内地澳门团都如果同两地政府傾得到嘅系咪都可以做呢？咁我相信内地同澳门嗰个要求都会好高，因为佢除咗最近新疆有返啲个案出现呢，内地嘅省市系已经冇咗呢个病毒喺一段时间。我相信如果你香港仲係有本地個案加埋內唔內有來歷不明咧，人哋都未必肯制。係，其實即係人哋唔肯唔肯同我哋傾嘅，依個要接受現實。咁另一個咧，我譬如我哋係咪要接受我哋都枕住有啲零星嘅社區爆發嘅一兩單個案咧？唔係爆發啦，一兩單咧。咁即係等疫苗之前咧，我哋要接受依個狀態啦，因為我哋未必會再採取更加叫做大規模嘅檢查等等嘅啦嘛。係，因為始終係一個全新病毒咧，咁大家都冇。免疫的抗體，所以如果是有些久不久有些零星個案，只要沒有引起社區大爆發，我相信大家都要接受，因為疫苗也都是最快最快，現在講緊是下年年中或者第二季才可以有得賣。嗯嗯，但冬天嚟到嗰、那個第四波，大家譬如你自己睇個點樣睇，有冇呢個跡象咧？有冇辦法大家撳低得到佢咧？第四波如果你睇返而家歐美呢就係、是、爆得好犀利啦，天氣轉涼。咁你睇美國同埋歐洲好多國家而家嗰個數字係日日都唔係數字確診嘅。咁相信天氣轉涼呢事實上係有呢個風險。咁香港嚟講而家最緊要係把關啦，而家你都睇到入口確診嗰啲唔少㗎喎。即係早排一班機嚟國爾可以九個，或者印度之前係幾個。咁千祈唔好走漏咗呢啲個案。咁就譬如冬天咧，市民有冇嘢要做多少少嘅？冬天嚟讲都系要更加小心啦，因为你有其他病毒，天气冻又会活跃啲啦嘛。咁如果系啲高危组别嘅话，咪尽快打呢个流感针咯，即系十月至十二月打都好适合嘅。咁另外就始终你戴口罩，多洗手嗰啲走唔甩噶啦，同埋就尽量避免喺人多挤逼长时间逗留噶啦。因为冬天其实是不是最大的问题是我们有机会感染到其他病，令到自己更加容易去令到其他的病毒入侵，这个是最大的问题。但很多呼吸道病毒呢它的症状都很相近，加上它也都是在天气凉是比较活跃一点，所以很多时候你不会即时分到，所以预防到的就做了先。但是戴了口罩都有好处的，即如果你看回南半球五月至八月呢，他們都看不到平時應該見到的流感的爆發，就因為大家各地都有一些社交距離的措施，還有很多人都是戴了口罩洗手。是，另外特首呢其實他昨天就寫了一個網誌，都說要在疫情穩定控制到之下都逐步開啟一些經濟的活動、社區的活動等等。接下來都知道有些演出例如演唱會等等都慢慢會開放的，在這方面你自己觉得有啲咩大家要注意咧？演唱会我相信佢都系限咗嗰个表演场地嗰个人数一半啊，可能系。系咯，可能要住做嘅，一半未必收得翻，即系佢可能要做好多场。咁我相信如果你跟翻坐一半，同埋嗰啲位系隔疏坐，里边冇场地里边冇饮食啦，你出咗去外边就另外一件事啦。咁同埋全程唔戴口罩。加埋個表演台同嗰個觀眾席都有距離，啲歌星就唔好落台，好似以往握手啦，嗰啲唔好做啦。阿 Sam 最中意做嘅依個，咁我相信如果跟翻啲防疫措施咧，都係應該可以逐漸開翻嘅。我就聽到有個消息咧，就康文署考慮緊啦，入台表演嗰啲，即係入台之前咧，個個都要攞個前台後台嘅工作人員都要攞個嘅證書，即係要陰性嘅。咁但係呢個就對於啲演藝團體就好懊惱啦，成本會高咗好多，因為成棚人咁大棚人嘅嗰、那個真係需唔需要咧？有啲可能演出多過七日嘅喎，咁啊唔通每七日又驗一次嘅？
咁但係你最近睇到嗰個管弦樂團嗰個樂手，可能因為嗰件事啦，就係啦。咁因為你都一大班樂師聚埋一齊，如果是但一個中嘅話，都係可以感染到成個表演嘅團體噶嘛。咁所以我諗起碼做一次咯。你個有效期可能放鬆啲俾佢，可能14日又好，點都起碼要做一次。不過好彩香港管弦樂團咧，就其他成員冇事，咁都出曬隔離營啦。咁都係譬如講翻你建議，譬如那個 show 一個禮拜咁計七日，咁佢係淨係入去之前48小時做咗，咁嗰七日就唔使日日做啦。咁譬如你嘅建議係點咧？這個都合理喎，因為你起碼有七天有效期，咁都合理嘅，即係你唔需要話日日做。咁我相信7至14天做一次都係一個合理嘅要求。咁開節目之前幾耐做嗰個結果就比較好啲？最好係我比較48小時內。咁有冇辦法幫下業界？因為成本都真係幾高啊！你諗下，如果成個台燈加加埋埋咁100人咁計咧，我當日真係有咁多，咁成本真係好貴嘅喎。咁呢個係有風險嘅，因為而家有疫症咧，你又唔可以係俾啲觀眾坐到爆噶嘛。咁你一定係要計算咗你要做幾多場先至會有。個意思係，如果啲職員啊全部都要接種咧，咁你知一定係嗰個負責團體俾噶嘛？咁、那個成本好高啊！你有冇辦法幫下手啊？個檢測有冇辦法降低呢個成本咧？幫下佢哋手嘅咧？呢、這個睇下啲政府同埋嗰啲私人嘅公司會唔會有啲幫助啦？真係要，因為始終呢個都係振興經濟其中一個項目咧。咁可能就政府要出下手啦。咁其實大家都成日問噶，點解香港都就係咁貴咧？有冇辦法空間係降低？係咪因為我哋冇辦法啦？大部分都係私家醫院做，咁個成本就一定高噶啦。香港比較係人工同埋租都比較貴，咁、所以加埋埋就個成本係會高啲嘅。同埋好多時有啲地方可能有醫生都會參與咧，又多咗個費用喺度咯。如果你係純粹檢測嘅，我相信就應該係唔需要咁貴嘅。再加埋引入咗啲其他公司咧，我相信佢如果多人有個需求大咧，應該可以拉低個價錢。係，其實你覺得香港咧，即係譬如大約幾多嘅收費，淨係做檢測嚇，係比較合理啲咧？這個就好難計，因為我就冇喺商界工作。如果舉個例啦，譬如醫院而家做緊嗰啲核酸測試咧，就平均成本係100蚊。係啊。咁而家有啲新嘅快速測試，譬如急症室，佢哋用緊一啲係新嘅快嘅 PCR， 嘅都係核酸，就大約係300至350蚊。係呢、這個大家可以接受啊，因為之前聽話過千蚊、啊、真係嚇、啊，因為有醫生啊，因為之前係一定要經醫生，係冇錯。嗰啲好快速嗰啲測試係點做㗎？快速測試咧，佢而家有幾種啦，有啲係基因都係核酸嚟嘅。咁佢有個儀器，佢自己會同你抽啲核酸出嚟去驗，30分鐘到就有報告出。如果係用翻核酸咧，都係準確嘅。另外有一啲咧，就係睇嗰個抗原，抗原嗰個測試咧，相對就冇咁準確。之前都係白宮用咗抗原，所以出咗事嘅。即係抗原，佢本來就話15分鐘有報告，同埋大約係幾蚊美金一次。咁但係個準確度咧就唔夠高。咁抽出嚟嗰啲係點抽你乜嘢啊？佢抗原都是個蛋白質的一部分，即是個病毒的蛋白質一部分。就不是用核酸咯。用核酸嗰個抽是怎樣抽法的？佢有儀器係，譬如喺急症室而家用緊有一隻嘅，佢係自己一個儀器，你擺咗個樣本入去，佢會將你嗰個核酸會認到。30分鐘內佢就會出到嗰個答案咁樣。咁俾個樣本佢都是用深喉唾液啊？深喉唾液或者其他樣本都得嘅。好，咁今朝咧同许雪湘教授倾到呢一度吓，嗱咁啊嚟紧今日假期完啦，不过啲听众都有声俾我哋，哇好多人啊，都系行山啊等等咧，多过出街，咁即系大家小心，因为行山咧系好容易除口罩嘅，咁所以呢个大家小心啲。本来你话喺出边空气好啲，大家唔使担心啦，但系你。大家打卡停晒喺度咧，就萬事小心啦。同埋千祈要唔好留下火種啊！同埋口罩都唔好留低啊！見到好多人咧，仍然係禮手就將個口罩啦，濕咗啊，換啦。咁啊，原本嗰個咧點咧，掉落地咯。咁千祈唔好做啦。人哋同你執嗰個好危險噶、要顧己及人啊！就有公德心，做一個有素質、文明嘅，我用翻呢啲字眼啊，而家香港人啊！